大家好啊！喺疫情之下，大家呢排應該成日留咗喺屋企。咁究竟留喺屋企有啲咩做好咧？當然就係食嘢啦。咁所以我哋今集進行一啲狗狗食品嘅開箱同埋試食。好，我哋事不宜遲，立即去片啊！好啦。好啦，咁我哋喺開始試食之前咧，都講下今日我哋究竟買咗啲乜嘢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買咗啲狗狗專食乳酪蛋糕啊。咁我哋買蛋糕嘅原因係因為每個月嘅3號都會買啲蛋糕送俾咧食嘅。咁講到嚟呢度咧，大家應該都好好奇啦。我哋嘅頻道嘅名咧就係 Oh My Six Dogs，而大家咧好似喺過去幾段影片睇嚟睇去都好似淨係見到5隻啫喎。咁點解會叫做 Oh My Six Dogs 嘅咧？的而且確咧，我哋屋企咧係有6隻狗嘅，只不過咧其中一隻狗狗咧就喺上年去咗彩虹橋嗰度移居啦。大家一定好好奇咧，點解其他5隻狗都係嘢食嘅名，例如奶茶、咖啡、春卷、蝦餃同埋叉燒。咁點解叻叻個名又唔係嘢食名咧？因為叻叻係我哋喺2013年嘅時候領養翻嚟嘅。當時咧佢已經係10歲啦，咁咧原本咧就係叫做阿叻嘅。但係咧一講起阿叻兩個字咧，就會令大家聯想起一啲會令人作嘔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就叫佢做叻叻，咁就比較好聽，同埋都係可愛啲。當然啦，10歲嘅狗就好難話再俾一個新嘅名。就咧喺我哋揾到佢嘅原主人之前，我哋曾經都有諗過咧，係將佢叫做燒賣嘅。即係麻煩留個 comment 話我哋聽，覺得叻叻好聽啲啊，定係燒賣好聽啲？2013年嘅係喺母親節嘅夜晚啦，食完飯之後翻屋企就好似平時一樣，大家睇過我哋嘅影片，如常帶狗嘅時候咧，喺個十字路口入邊咧見到一隻好污糟嘅狗咧喺條街度自己行。當時咧仲企馬路出邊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帶翻入嚟行人路上面。當時咧我哋企咗喺個路口度咧，都大約10至15分鐘，睇下有冇主人嚟接翻佢。因為當時咧其實咧佢係帶住一個頸帶，咁好似係有人養咁樣嘅。等下咧就開始落起毛毛雨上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將佢帶翻屋企，再去慢慢揾翻個主人。咁因為帶咗佢翻屋企之後咧，佢實在太污糟啦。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睇到佢當日嘅相，咁我哋就即刻幫佢沖涼啦。沖完涼之後咧，我哋先發現原來佢毛咧係金黃色嘅，所以佢應該係金毛或者拉布拉多嘅混血兒嚟嘅。第二日咧，我哋就咗獸醫嗰度啦，大家可以見到咧繼續張相。當日咧就我哋帶叻叻去獸醫嗰度啦。咁咧就當然啦，揾到佢嘅晶片，揾翻佢前主人，咁就發現咧原來佢嘅前主人咧已經將佢擺咗喺一個停車場同埋爛地嗰度咧放養嘅。咁當時咧啦，佢全身咧都有好多嘅傷口啦，亦都有好多嘅病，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忍心咧要佢再翻返去呢一個嘅停車場爛地嗰度繼續去生活啦。咁當時我哋咧其實有4隻狗嘅，因為叉燒當時咧係未嚟嘅。咁我哋覺得咧可能養5隻狗咧會太多啦，咁所以咧我哋曾經咧就會喺一啲各大嘅 Facebook 群組入邊咧幫叻叻咧尋找呢一個領養嘅主人嘅。但係咧隻10歲嘅狗，而且咧骨瘦如柴，大家可以睇到啲相咧，當時佢啱啱嚟到嘅時候咧係好瘦，皮膚亦都有好多問題啦。咁所以咧要幫隻咁老而又有病嘅狗咧去揾一個領養人咧真係非常之困難㗎。後過咗大約幾日之後咧，我哋就放棄呢個念頭，決定迎接叻叻入嚟我哋嘅家庭，就成為咗5狗嘅家庭。嗱，其實叻叻嘅故事咧仲有好長嘅，不過今集咧我哋應該咧快啲去試食同埋開箱先。我哋下一集咧繼續再聽下叻叻嘅生平故事，同埋咧再一齊去懷念一下咧佢生命入邊最後嘅章節。準備好咧，即將要開箱同埋試食未咧？呢個盤嗰度咧就有2件蛋糕嘅。咁其中一件咧就係士多啤梨味，而另外一件咧就係香蕉味嚟。不如我哋首先睇下咧入邊係啲咩嚟先，好唔好啊？大家咧都見到咧蛋糕其實係放咗喺一個密封嘅膠袋入邊嘅。咁我哋首先將個膠袋打開。上次都講過啦，作為一個盡責嘅主人咧，我係應該試食先嘅。咁我哋首先咧就聞下呢一個朱古力派對味嘅，一聞啦就會聞到一啲乳酪味啦。咁但係你話如果香蕉味咧，就的確唔係太濃烈嘅。好啦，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士多啤梨陽光味啦。好啦，聞完之後咧都係覺得乳酪味係比較重嘅。好啦，咁我試呢個香蕉派對味之後就發現其實都係比較淡味，大約咧只有10%我哋平時人食開嘅乳酪味啦。咁咧係時候再試下呢一個士多啤梨陽光味啦。都係一樣啊，其實咧都係一個好淡嘅乳酪味啦。嗱，你話我食唔食到香蕉味定係士多啤梨味咧，都係食唔出嘅。不如試下咧一嚿咧有顏色呢一個咧，食完之後又冇香蕉味又冇派對嘅話咧，其實隨時可以告你違反商品說明條例，粟米石斑都唔可以冇石斑啊！而且我覺得香蕉派對味咧就係喺嗰幾嚿腳趾嗰度啊，咁我食完汁的確食得出嗰個香蕉味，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打去消費者委員會啦。咁咧我哋不如再試下咧士多啤梨呢一個係咪真係都有士多啤梨味啦？係啊，個士多啤梨味咧都係匿埋晒呢幾個腳趾上面。我哋事不宜遲，快啲俾佢哋食啦！
就係試食嘅時間啦！我哋首先有請 Coffee。好啦，好啦，下一位就輪到叉燒啦。喂，食嘢啦！之後咧就輪到春卷啦。唉，好重啊春卷你。跟住又點會少得蝦餃粉啊？喂，食晒啦！最後咧，佢等咗好耐啦，輪到奶茶啦。奶茶嚟啦！好啦，今日嘅開箱同埋試食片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如果中意我哋嘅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你聞一聞先，聞一聞先。呢個咪成頭撞出嚟追。